好啦，咁咧今日收鎖匙加做保護啦，咁啊大家都見到牆上而家貼晒啲貼紙啦，呢個打交叉最嚴重啦，呢度空晒啦。咁咧基本上咧，我哋全屋做好啦，咁啊終於嚟到最後一程啦，今日沙田第一城最後一程啦。咁咧因為呢個單位聽日就要打拆啦，咁現場好多嘢都要抌嘅，咁咧。包括我後面呢一堆玩具模型啦，我哋呢堆鞋啊，後面呢堆模型啊玩具啦，咁啊基本上就係我哋要睇晒成間屋裏面有啲咩嘢要拆啦，要剩啊，咁咧我哋就要拍條片俾打拆師傅啦。咁啊所有係啦，所有做清拆之前咧，最好都係拍條片講清講楚，有啲咩要，有啲咩唔要，有啲咩要保留，有啲咩要做保護，咁就最穩陣嘅。咁咧。而家我哋我而家睇埋呢間房啦，咁啊好多家私電器嗰啲嘢都唔要噶啦，咁啊呢啲全部都要揾打拆師傅清走佢啦。咁但係通常啲客唔要咧，我都會多口問佢係咪真係唔要先，因為驚掉嗰啲好貴重財物嘅嘢咧，咁就揾唔翻噶啦，係啦。咁啊今次好多呢啲雜物，真係比較多啲，係啊。咁啊有啲未開嘅模型添，直頭係呢個未開，咁啊可能又攞翻公司。係啊，咁啊就係咁啦。